好想唱一首歌，而我係4月出世嘅，咁所以呢一位歌手，呢一位歌手佢就特登揀咗呢一首歌俾我同佢一齊唱。多謝，俾啲掌聲林嘉欣。好耐冇見啦，上次好耐，唔係已經上次同台已經4年前，拉西門好似係，哇，好，我好記得雖然我呢個講過呢個故事㗎啦，當年已經，但係我覺得在場嘅好多人應該都未聽過呢個故事。未聽過，可唔可以俾我講多次？唔可以。喂，當初我記得我一入行嘅第一首歌，其實唔係你哋記得嘅1號種子，好似係林嘉欣老師嘅一首歌，係當初佢加舞，所以都可以話係第一次我入錄音室嘅時候就係、即係啲童年陰影啊嘛。唔係，其實都幾啊，因為嗰時候係咁俾你捉啲咬字，跟住我就覺得，原來錄音咁辛苦，就差啲抹殺咗你嘅之後嘅星途咯，就放棄唱歌。所以真係好有緣分。跟住我都想講多個故事俾大家聽嘅，就係、前一排林嘉欣老師唔可以叫你先，唔好咁老叫我，老咩師啊？咁我同學得唔得？林嘉欣同學，佢開演唱會嘅時候，跟住
有一個小故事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、我有一位朋友，佢好中意林家謙同學嘅，咁所以咧佢就佢係喺新加坡嘅，咁佢特登想飛翻嚟香港睇佢嘅演唱會，但係因為有一啲事佢嚟唔到。跟住我嗰位朋友佢都係咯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啦，咁所以都真係好拜託我同林家謙老師唔係同我講聲話，可唔可以俾啲加油嘅鼓勵説話佢？咁所以我嗰日就即刻 WhatsApp 咗林家謙同學啦，咁我就特拜託佢呢件事啦。跟住佢真係即刻覆我不特止，仲喺佢嘅演唱會入邊講翻呢件事，所以都真係幫助我嘅朋友好多，所以當我朋友多謝你。我覺得有時做呢啲嘢，我覺得深刻我同你係有少少呢一個方向，就係好想幫一啲朋友，但係我哋唔會好想講出聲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，即係你都叫我即係唔使講咁樣，即係我覺得阿姜係一個咁嘅人，咁所以就多謝。我嗰位朋友都佢話：你講啦，你可以講，叫我講。係我多謝你。翻佢唔想講。OK，咁啊。我要去翻大園嗰度咗。去做咩啊？嗰時話有一首係咪？有一首好似好傳説入邊嘅一種歌。最大聲啲聲。大家都睇住你大喎，先知你呢隻歌。係啦，即係好似傳説入邊，我哋都淨係唱過一次嘅啫。今次計唔計一次啊？今次將會計第二次啊！計第二次啦。我哋送呢一首傳説入面嘅一種歌俾大家聽。有一種傳説。傳説有一種美態，如水一般淡雅。傳説有一種智慧，能讓你我瀟灑。曾期望過的終日在變化，怕風吹雨打，雨點降下，雨灑腳下路更分岔。keep 住佢咁神秘咁傳説。OK， 我哋多謝大家，再次點掌聲林家謙。
4年後再見。講笑。喂，咁點解而家我係行翻去？好似話係就咁行。你唔使陪我啦，你咁多嘢做。或者試下我陪你，我陪你。你陪我？我陪你，我陪你。本身我想有啲嘢送俾你，不過我驚太劇。有啲咩送俾我？嚇？有咩送？通常我有啲演唱會禮儀咧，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。哦。好咩啊？唔好劇，冇驚。唔好啦，你唔好咁樣，你唔好來，等先。係咪先？你講我呢個講呢個散字，呢個冇度過嘅，點解呢個咩？冇啊！等我諗咗好耐，揾送唔送好咧，唔算。唔係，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就好硬頸嘅。係。同埋你呢排係應該好倔強啦，要。咁我所以驚你條頸有事，我就諗住，諗下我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按摩器俾你啦。但心諗，都係唔好啦，好似賣廣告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諗過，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咯。好啊，都真係幾緊嘅。你係咪 OK 啊？OK，嚟。掂嘅喎。呢下又真係一下喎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傳説，再不需探索，憑直覺試一下。拜拜，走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哇！多謝呢一下。我唔知點講添喎，點樣播落去啊？再次衷心多謝林雞同我。又唔記得求佢寫歌添，雖然佢有岩殘，係林家謙我幫手。好大家動唔動啊？唔動啊！頭先嗰個嘅。